香港麥太生活日記，送咗阿妹去返學，我又獲得咗自由嘅半日。阿妹問我點解佢要返學，而我唔使返學嘅？我當年呢都問過媽咪同樣嘅問題噶。我阿媽當時呢就話俾我聽，佢每日都好忙啊，原來係忙緊瞓晏覺睇電視。晏晝呢解凍咗幾隻雞翼，而把佢呢就可以拎去微波爐叮啦。叮雞翼呢個做法呢，就源於我小學嗰陣啦。下晝媽咪午睡啊，我就喺雪櫃摷嘢食，冇咩好食，於是呢發現咗雞翼，就同雞翼醃咗一下啦，就攞去叮啦。經過我多年嘅優化呢，配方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噶，同拎去燒烤嘅醃製方法差唔多啦，所以叮出嚟嘅味呢都會好似。係啦，記得呢要攞隻碟冚住佢呢，以防啲汁到處噴啊！叮佢5分鐘先，然後拎啲雞翼出嚟炒下佢啦，再叮返佢5分鐘，全部都熟晒，而且仲鮮嫩多汁添啊！滲返少少芝麻呢，就更加靚仔啦！煮多啲通粉啊，配埋雞翼呢，仲正過茶餐廳啊！今日嘅微波爐雞翼，你會俾幾多分呢？